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個單位係坑口嘅安寧花園5座 J 室，非常之靚嘅裝修。咁呢一個最大嘅優點，佢個客飯廳係非常之大嘅。你會見到咧，呢個單位咧裝修係好靚，成個廚房咧全部係翻新過晒。咁客飯廳都係咧非常之大，擺咗3人嘅梳化，同埋咧家私都係好大好寬敞嘅。咁同埋咧就係你會見到成個單位咧係完全裝修好晒，基本上新買家一買就可以即刻住噶啦。我哋依家往前睇一睇翻個廚房啦，廚房係成個全部係裝修晒，咁都係非常之現代化。另外就係所有嘅電器都齊全，都慳翻唔少裝修費用噶。而家我哋入呢間房，咁之前就係俾小朋友住嘅房啦。咁亦都係咧非常之企理，洗手間方面亦都係唔需要裝修噶啦，改咗做氣缸。成個單位咧係有精心設計過，所以你會望到係好舒服。咁亦都會有呢個嘅浴室寶啦。主人房方面係一個嘅長方形嘅特大主人房，呢邊擺咗一張雙人床，都係有非常之大嘅空間。另外望返出去，亦都望到將軍澳嘅泳池，所以我都特登揀夜晚同大家影一影返呢個單位㗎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歡迎你隨時聯絡我一睇啊！